大家好，我係黃成智嚇，好耐冇見啦喎嚇。咁咧喺我身邊呢個咧就我啲老友，同埋咧我哋近時嘅同事馮檢基嚇。係你好。咁啊基咧就喺香港社會裏邊咧冇人唔認識㗎啦。咁啊喺立法會裏邊咧都做咗好多屆，好頭尾都做咗幾多屆？我都冇數正正數咗，總之係91年開始做到16年，其中有2年，而家係2年，有2年冇做。係咩？我咧就做咗2屆啫，咁我就係應該00年去到04，跟住就08去到12。咁啊，當然我哋兩兄弟咧都做過區議員啦。咁啊基咧就做過市政局，我啊做過區域市政局。老實講，我哋都係稀有動物嚟㗎啦嚇，能夠可以做得3級嘅議會咧，都喺今天咧仲可以坐喺度。我諗我哋都係幸運啦，同埋咧都係即係有啲經歷嘅。咁今日咧同阿基咧就一齊咧係利用呢個平台裏邊，大家傾下偈，訴下心聲，同埋咧我哋兩個老人家咧當係飲下茶食個包傾下偈，咁同大家睇下有啲乜嘢可以係擦出火花交流下啦。好啦，今日咧我就想即係發下牢騷。點解咧？嗱，基一怒氣咧？嗱，我哋年紀大啦，係嘛？咁啊，你又3高，我啊4高添啦，係嘛嚇？仲有咧，我有一個太太咧，佢就由1995年可以計數啦，1995年開始咧就係要洗腎。咁啊洗咗31年喎。係啊，31年。咁啊歷史上咧就係話咧洗40年腎咧就已經係一個歷史紀錄嚟啦。咁我老婆洗咗31年，咁啊我相信呢個都係上帝恩典嚟嘅。咁佢今天咧都仲係行得，仲可以傾下偈嚇。不過我見我都好精神嗰次，好精神嚇，但係咧就已經隻耳仔全部聾晒啦嚇，個心臟咧就好衰弱啦。咁啊最慘咧就係依家每星期2、4、6咧都要去洗腎嘅。好啦，就係因為咁樣，我就發牢騷。最近咧醫管局咧就係將嗰個醫療費咧就提高。哇！喺原本咧，我老婆咧每個月咧大概係1000零2000蚊到咧，係去做呢個醫療服務嘅。呢家咧一個月咧起碼都去到接近9000。哇！冇命啦！咁我就退咗休㗎啦。我其實依家就乜嘢都冇乜點樣去收入㗎啦。咁樣都係靠過去即係一啲積蓄啦嚇，同埋咧係靠我仔嘅供養啦。咁我太太亦都係即係60幾歲，亦都係長期病患者，亦都係冇乜收入啦。好，但係咧政府好喎如果全年裏邊咧你去即係加咗啲醫療費都好，如果你使超過1萬蚊咧，就全面免費啦咁樣嚇。咁咪有着數啊？原則上就似會有着數，但係最慘咧，依家咧，我哋好快咧已經達到嗰1萬㗎啦嚇。咁但係因為政府就話，如果你咁樣咧，你可以申請一個長期豁免，咁我哋喳臨去申請啦，係嘛？OK，嗱呢個都係坦白講係德政啊。如果可以申請到豁免就，但係點知咧申請豁免過程當中咧，令到我非常之辛苦。我同我老婆去過4次嘅即係登記處，就係直情去到醫院嗰度做登記。第一次去到咁啊交表格排咗，哇爆晒嚇，跟住排隊排咗，我唔知攞個籌好似成60幾籌，但係排咗好耐，都成個幾鐘頭先輪到我去交表。交表咧嗰個工作人員就睇都唔睇嘅，跟住就對俾你一張，即時3個月豁免，呢張表格你翻屋企慢慢填。即係基本上你唔使填都得嘅。我嗰日唔使填，我淨係攞豁免都得嘅。咁但係我就填咗啲嘢啦，去到佢又唔睇。咁跟住第2次咧，就係跟住我同我太太又去咯喎嚇。咁啊攞豁免冇所謂啦，慢慢嚟啦。第2次我講個零月去排啦，又係爆晒嘅喺嗰個倉裏邊，又係等咗成個幾鐘。跟住就拎啲文件去交啦。一交嘅時候，嗰個工作人員就話俾你聽：咦，阿黃生阿黃太，你哋應該要交6個月嗰個嘅銀行存摺資料喎，同埋嗰啲財政嘅資料喎，跟住咧每一個咧你要詳細解釋喎，乜，哇講俾我聽，我嚇我一跳，我已經都叫做知識分子啦，但係你講完俾我聽，我要做咁多嘢，我先去申請呢個豁免，其實都唔係，我都照做。即係你申請之前係唔知佢講嘢要做咁多嘢嘅？冇㗎，我就睇住份表格，跟住我就問嗰個工作人員，嗰份表格有冇講過交6個月嘅 bank statement 啊？有啊，咁就抄喎，抄完之後，份表格冇喺我哋嘅政府嗰個公告嗰度有。大佬，我無啦啦走嚟申請，我梗係睇呢個表格啦，係嘛？我乜嘢理由就要睇晒個公告之後先至再嚟申請咧？我按住表格填嘢啫嘛。嗰個員工咧，於是就覺得冇啊，冇啊。不過咧，我哋規定係要6個月嘅，唔該你交6個月啦。咁啊，死地交咯。交嘅時候咧，佢好似即係又要去多一次啦。唔係，都係唔使去一次，我就要準備要再做嘢，跟住先，但係下一次再去。嗰日就先交文件啦，交文件態度又唔好啦。你又咁樣唔得啊，嗰個唔得啊，咁啊劈。
嗰陣時我發脾氣啦，哇！你有冇搞錯啊？我過錯晒喺度，全部老弱傷殘，佢哋係受害者啊！我話你哋工作人員，我知道你辛苦啊，但係你哋都體恤呢班老人家咧，唔該你好聲好氣同埋有禮貌對待。咁好啦，咁我鬧完之後都算係咁，佢都話對唔住，我都道歉。咁我覺得唔關佢事，又唔關坐喺度嗰班老人家事，係政府喺呢個安排上咧，似乎好似係應該要做得更好，令到大家咧好清楚地去提交呢啲文件。咁卒之咧，我去咗4次，每次都個幾2個鐘頭先至能夠可以到最後尾依家攞到18個月嘅豁免嗰個收費。於是佢即係話咧，嚟緊再過多18個月咧，我太太咧，如果再需要睇醫生嘅話咧，又要再重新再做一輪。同埋我呢18個月裏邊咧，千祈唔好發達，一發達嘅話，再審查嘅話又冇啦。所以我覺得喺呢個醫療嗰個嘅收費裏邊咧，政府做咗呢個咁嘅安排咧，其實真係冇體諒到我哋市民嗰個嘅依家目前嗰個處境。冇真係用心去理解究竟我哋去排隊啊、交方啊，我哋去做呢個工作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心情、我哋嗰個難處，同埋咧，我哋去交嘅時候咧，另外一個令我哋好難受嘅嗱，當然啦，我自己都明白㗎啦。我企喺度，成排嘅工作人員望住我。嗰個對住我工作人員阿黃生大聲講喎，你呢度點解啲錢咁樣啊？嗰度點解咁啊？我對住佢要解釋嗰啲咁嘢，我啲私人啊，係啊，嗰啲安排全部俾人哋聽晒。我唔緊要，我冇乜唔乾淨嘅，冇乜唔妥。但係你咁樣係對於一個申請者其實唔夠尊重，係嘛？既然我哋以前做嗰啲，我哋每一次做呢啲咁私隱嘅嘢，我哋而家逐個做啊嘛。但係佢哋冇辦法，喺個大堂裏邊，成排工作人員。成排嘅等候者坐喺度去傾偈，又驚我哋聽唔到，於是大聲將你裏邊嘅私隱啊，你嗰個銀行存摺唔得喎，你嗰度又唔交出嚟喎，嗰度咁就講晒出嚟。咁所以呢個咧就似乎喺嗰個成個安排上咧，我覺得有好多地方應該要改善。嗱，我唔係話政府依家做錯啲乜，但係我覺得佢哋好多嘢係未做得好。如果其實你睇翻成件事，呢個申請係咩咧？第一係長期病患啦。其實長期病患就唔需要講得唔好聽，佢哋間醫院度睇㗎啦。你間醫院嗰個部門嘅呢個醫生抌個印就已經搞掂，證明佢係㗎啦嘛。即係唔需要你病人咧交啲咩嘢。至於第二樣嘢就係錢啫嘛，即係你有個資產嘅審查之類，你咪等佢照報咯。報咗之後，你去抽樣調查咯。而家房屋署申請公屋都係咁嘅啫嘛。抽樣調查嗰時，你又真係抽到個有問題啊，你先請嗰個人去同你傾啊嘛。而家仲係單對單嘅添。咁所以點解你今次個醫管局做咁嘅嘢，會係完全好似唔知有呢啲嘅傳統嘅制度，唔知有私隱嘅問題，又唔知點樣去體恤一下而家呢班都係通常咧老弱傷殘嘅人咧，係咁樣。坐嗰度個幾2個鐘啊！喂，唔病都坐到病喎，唔做乜嘢個幾2個鐘啫，其他一啲仲等得耐㗎，其實好慘㗎。咁佢真係有問題啊！因為佢哋醫管局啊嘛，佢哋淨係識醫病嘅啫嘛，唔識咧係了解市民嘅心聲啊，唔識得嗰啲病人嗰個苦況啊嘛。我希望佢哋學習下啦。我補充多啲先，到18個月後，如果你再查嘅時候咧，會唔會應該更加簡單咧？即係只要證明你嗰個身體個情況基本上冇得改變，甚至你都叫病人咧可以佢睇個醫生啊，譬如今次睇醫生交埋個印，咁就搞掂咗醫療嗰部分，錢嗰部分你哋咪 update 翻，即係18個月之後啊，嗰個無論你自己嘅申請填表填幾多，同埋你嗰個銀行存摺月結單，或者係你有冇變化咗嗰個工作賺錢冇賺錢，簡單搞掂啦。應該唔知喎，嗱唔知，其實咧呢個咁樣批咗我哋18個月咧，其實好多漏洞嘅。我喺3個月之後發一達點咧？咁好啦，跟住我咪揦住嗰啲豁免我仍然18個月喎，佢又冇 spot check 過，又冇話要再去檢查。我當益你啦，呢個益你啦。肯定就變咗益你咯。所以呢個咁嘅制度就正話阿基講得啱啦。喂，使乜做到咁嚴謹，咁多複雜嘢嚇？要搞到我哋啲老人家個我要去銀行，我哋咪翳嗰個銀行嘅職員俾6個月嗰個 statement 俾我，又要俾錢去買啲 statement，或者有啲人手機冇嘅嚇，有就容易 print 出嚟啦嚇，但係冇就麻煩啊嘛。好啦。點解要做啲咁複雜嘅嘢啦？社會福利署唔係咁做嘅。申請呢個長者生活津貼每個月依家4345蚊嚇，依家我都知道加咗噶啦。其實咧好簡單，叫 honor system。你話俾我聽，你係嗰個冇咁嘅錢，冇咁嘅嘢咧，你交俾我先，我信你。係。不過我話俾你聽，社會福利署係定期咧幾個月之後咧就會逐個，當然唔會做晒啦，揾啲人咧係抽檢嘅嚇，抽檢咧你就死啦咁樣。其實都已經有啲人咧就俾政府收，即係社會福利署抽檢之後，跟住話佢即係嗰個嘅長者生活津貼度咯，跟住拉鬼埋噶咯喎。嗱有噶嘛？咁但係呢家你
俾咗嗰18個月豁免，咁你查唔查？原則上你唔應該查啦，係咪？你驗得咁嚴謹，你查又要嘥好多行政啊，嘥好多人力物力㗎嘛。好啦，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問題喎。好啦，依家查完之後，佢加咗咁多嘅費用咯喎，咁係咪政府或者醫管局於是咧就嗰個財政嘅情況就鬆動咗好多咧？佢就講緊兩樣嘢啊嘛，我聽啲高級官員嘅公開講嘅時候，兩樣嘢啊嘛，一個就係收入上面我哋多咗，第二咧就係當加咗之後咧，原來嗰個價錢可同你出面私家醫生或者邊啲地方睇個距離近咗啊，於是就會有啲人咧，哎呀我費事等你政府，費事求你政府，我就走去睇私家醫生，咁於是咧就睇政府嘅診所或者係醫院咧人數會減少啊嘛，後來佢都公佈話，幾多嘢做咗幾多之後咧，我哋少咗幾多人啊咩啦。咁呢個就為咗減少咗佢哋嗰個服務嘅人數而去做一個行為，但事實上真係對醫管局裏邊慳咗幾多錢咧？你講幾多？10幾億，一年裏邊喺醫管局裏邊為咗醫療呢個系統裏邊，你知唔知要用咗幾多錢啊？就係900幾億。900幾億裏邊，因為呢個咁嘅制度加咗呢啲費用，搞到啲老人家個個要排隊，跟住咧就申請過程當中冇晒私隱啊，好辛苦成得，原來先係慳得嗰10零20億，唔夠2%，唔夠2%，係嘛？好啦，跟住你話喂，因為呢2%，於是令到好多人咧唔選擇呢個公營機構啦，走咗私家機構裏邊去做醫療啦，去睇醫生啦，又係令到市民係負擔重咗。市民負擔重咗。市民去申請過程當中辛苦，同埋醫管局根本上就唔係話有好多嘅收入，跟住咧係唔係真係可以幫到好多病人咧？唔知，因為咧依家咧係急症係400蚊啊，夜晚咧夜診又唔夠嗰個服務，於是咧好多人唔去睇急症都冇辦法啊。我哋喺個成個制度裏邊有好多需要改善嘅嘢，唔該政府諗清楚，做好晒好多工作。就算你話要加呢啲費用，唔該都諗下市民嗰個負擔，諗下市民嗰個痛心，市民嗰個辛苦，從而去做多幾個嘅流程啊，做多幾個關心工作，唔好行出嚟嘅時候係啊，我哋依家需要醫療政策咧，係幫啲老弱傷殘多啲啊，其他啲中產有能力就去做私家。呢個咁嘅講法有咩意義啊？冇意義噶嘛。其實就係任何香港人，無論中產或者係低下階層有收入嘅人，個個都有交稅嘅。交咗稅之後，你公營醫療其實都係佢嘅需要攞嘅服務。點解要將呢咁嘅人去將佢劃分咧？唔通中產嘅就唔可以去接受呢啲嘅公營醫療咩？係咪啊？我覺得唔係喎。而家一向中產都不時都投訴啊，即係作為中產咧，稅有得交，福利冇。係啊，所以好慘。所以依家咧嗱，講香港嘅機即係我哋兩個好彩，依家仲可以翻大陸嘅嚇。原來依家咧好多香港市民已經唔喺香港裏邊咧去接受嗰啲醫療服務㗎啦，喺大陸裏邊仲平。尤其是去做體檢我唔喺度做推廣但係話俾大家聽，我有班朋友咧，即係定期就去大陸裏邊做身體檢查，幾百蚊就乜嘢都 check 晒，跟住咧照個 MRI 都係幾百蚊。但香港照 MRI 咧，可能咧私家嗰啲咧就萬幾兩萬蚊，跟住咧政府醫院嗰啲咧，你有問題嘅話，你排年幾兩年都未輪到你照。於是又再加呢個咁嘅醫療費，又令到好多嘅中產冇辦法可以係即係咁容易去係接受呢一個服務，或者接受呢個服務有能力都好，都係唔鋸嘅話咧，咁其實當然啦，有好多香港人就流失咗去國內裏邊。你可能香港政府就想你過去喎，因為本身你即係90%人咧都係譬如醫院係處理緊90%嘅香港病人。咁但係你有內地有呢個服務又咁平又咁方便，咁你咪過去，咁令到香港個壓力就細咗啦。第一，第二就係深圳嘅香港大學醫院佢仲設埋架免費車由口岸送到你去深圳嘅香港大學醫院喎。咁其實你過嚟啦，過嚟深圳啦。咁呢個咪嗰啲商界咪嘈咯。我過身去做體檢，我過身去醫療，我冇理由淨係體完檢我翻嚟㗎，喺嗰度食埋飯，嗰度玩埋咯。咁香港個經濟咪咁樣落千丈咯，係咪？你又諗嘢係要串聯埋一齊，唔好淨係單一嚿一嚿去諗嘅。我依家政府官員，我覺得好多時候都淨係諗佢自己個 part，隔離個 part 唔諗。於是咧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大家又推卸責。咁我覺得呢個真係令到我哋喺香港裏邊生活咧，我哋真係更加要努力，期望政府做得更好。我估係官員係最重要就係程序正確。冇錯，我政府有個指引俾我要點做嘢，1、2、3、4、5、6、7，我就跟足1、2、3、4、5、6、7，
後果有咩問題，嗰個人啊個對象有咩問題，有啲咩嘅意外出現，對唔住，1、2、3、4、5、6、7，我係 OK 嘅，咁就變咗冇事咯。係啊，嗱，既然我哋咧根本上今日都喺度發牢騷嘅啫，咁我哋兩個兄弟咧要離開香港就好難㗎啦。我哋仍然要留喺香港裏邊嚇，希望可以為香港做啲嘢嚇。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傾下偈。咁啊，如果有啲咩得罪咗政府啊，有咩令到一啲官員唔開心嘅話咧，咁喺度咧講聲嚇，你哋自己好自為之啦。希望你咧慢慢去改變，等我哋咧舒服啲，你又舒服啲，最緊要等市民有一種幸福感啊，大哥。好嗱，今日時間到呢度為止喎嚇。咁我哋咧同阿基咧會繼續努力去揾多啲議題，同大家傾偈，同大家分享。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即管提出。鬧我哋都唔緊要嘅，我哋都俾人鬧慣㗎啦。不過咧，但係最好係讚下啦。好 ，OK 啊，今日時間到呢度為止嚇，好，再見。